Hello，大家好，我係毛毛啊。我哋而家喺香港啊，今日帶大家去蓮香樓飲早茶啊。飲完早茶之後呢，再帶大家去開箱下我哋今晚要住嘅酒店啦。Go go go！呢間就係我哋要去飲茶嘅蓮香樓啦。呢間呢係中環嘅惠靈頓街店。蓮香樓裝修得好古色古香嘅，特別佢牌匾啊，已經係甩晒漆嗰種啊，好有歷史嘅感覺啊。入咗嚟之後呢，會見到佢有賣點心嘅公仔嘅，幾得意啊！咁啊，行樓梯上去嘅，上到去呢先係大廳啊，環境幾好啊！兩位唔該，好得意喎，有好多啲公仔擺住嘅喎。其實用餐環境呢係咁樣嘅，空間好大，有好多台，不過呢就要搭台嘅。呢張呢就係佢嘅點心紙啦，哇！簡直係點心報紙啊，好大一張啊，而且打豎寫嘅喎。咁首先係講咗自己嘅歷史啦，由1927年開到依家嘅。咁睇睇點心啊，最平呢係細點啊25蚊啊，有鮮蝦炸雲吞啦、潮州粉果、櫻花雞蛋散、南乳炆豬手、布拉腸、蒸腸粉同埋有粥啊。中點呢就係30蚊嘅，咁有各種嘅糕啊、卷啊，同埋有好多嘅包啊。咁比較得意呢就係有個薑汁雞包仔啊、南乳燒腩卷啊。大點呢就35蚊嘅。都有好多款可以揀㗎啦，就係啲燒賣啊，同埋啲大嚿肉嘅，例如牛肉球啊，仲有啲比較有餡嘅包啊、餃啊咁樣嘅。特點呢就38蚊，用嘅料呢就越嚟越多肉㗎啦。咁啊，仲有個頂點嘅42蚊。嗰啲蝦餃王呢就喺呢一個欄目度㗎啦，即係蝦餃要42蚊嘅。富貴金錢肚啦，都好多點心可以揀㗎。咁佢仲有啲名貴啲嘅喎，就係個椰皇燕窩燉鮮奶係48蚊。仲有呢就係花膠魚翅灌湯餃啊，58蚊。咁呢度呢係有夜茶嘅喎，係做到夜晚嘅11點鐘嘅。夜茶嘅話呢，點心就係統一價格㗎啦，48蚊嘅。後邊呢就係一啲菜式啦，咁有配圖嘅。就咁睇下價格啦，因為都係大菜，所以係比較貴嘅。咁仲有好多嘅社交媒體可以 follow 佢嘅喎。早上嘅6點鐘到9點45分呢，長者係會有優惠嘅喎。開好咗茶位就可以拎住張點心紙去攞點心㗎啦。點心車呢係喺呢度嘅喎，咁有寫個牌究竟有咩點心供應嘅？咦，唔係喎，呢度寫嘅係有溫度嘅銀行喎，小心辣手喎。咁仲有啲甜品車仔咁樣嘅，好 Q 啊，係啲椰棕同埋啲橙啊，插咗好多把遮仔嘅啦。有啲咩點心先？見到有蝦餃啦、燒賣啦、鳳爪、排骨包、糯米雞，係有好多貨嘅，睇上就好正。蝦餃，但我覺得好似蝦餃蒸得有少少耐喎。食咩啊？蝦餃有冇一籠新蒸嘅？呢啲都係啱啱出嚟㗎，都熱辣辣㗎。攞下邊呢籠啊！好嘅，唔該。咁咪攞一籠蝦餃啦，嘅唔該。之後呢，佢又俾埋個盤我一齊咁樣翻嚟就得㗎啦，就翻到我搭台嘅小台度，送到。親手攞翻嚟嘅蝦餃啊，42蚊嘅蓮香蝦餃王啊，一籠呢就有4隻㗎，4隻呢都唔同樣。咁佢呢度呢就話自己啲點心全部都係手工製嘅，拒絕預製嘅。睇睇呢個手工製嘅點心係咁樣嘅，唔黐紙嘅，亦都唔黐自己嘅小伙伴嘅，一口蝦餃嚟嘅啫，唔會太大個，感覺就粉感會有少少明顯啦。寫味道啦，開餐啦！味精味唔算太重，比想象中好喎。只不過外邊陳皮咧就麻麻地咯，太過厚，不過都唔會話好黐牙嘅，就滿意嘅程度咯。咁佢每一隻咧都唔同樣嘅，就接咧數量亦都唔一樣嘅，係真真正正嘅手工蝦餃咯。隻隻都唔同樣喎，呢隻咧仲有啲黑色嘅唔知咩嘢嚟嘅咧。呢隻咧係幾乎冇嗰個接棒咁滯嘅啦，就圓碌碌嘅一隻餃咯，變咗做。睇睇佢入邊嘅餡料啊，都幾飽滿下嘅，食得到有好大隻蝦嘅。不過陳皮咧係真係比較厚啊，而且咧係有少少硬嘅，的咁多係黐牙添。起碼係有2隻蝦㗎，所以食落係口感都幾飽滿嘅。蝦嘅話咧都爽口彈牙嘅，不過就有啲味精味咯。咁佢仲放咗啲筍粒嘅。不過食落去嘅話，筍粒嘅口感唔係好明顯嘅啫喎，冇嗰啲嗦嗦聲㗎。其實佢擺咗唔少嘅筍㗎。椰皇燕窩燉鮮奶啊，咁睇睇呢個價值48蚊嘅點心係點樣㗎啦。首先呢，呢個點心係凍嘅喎，咁可能佢提前準備定啦，所以成個都係凍㗎，確實係唔熱嘅，亦都唔飆煙。上邊係裝飾咗薄荷葉㗎，
下邊見到呢個咧就係佢嘅燕窩啦，睇上去個質地咧都確實係似燕窩嘅。再下邊啲嗰個咧就係佢嘅鮮奶啦，燉完出嚟嘅效果咧就有少少似豆腐咁嘅樣嘅。咁我哋依家咧就拎開佢嘅薄荷葉啦，咁啊睇睇個質感點樣啊？嗱，燕窩咧係真係燕窩嚟嘅，感覺上應該唔係嗰啲雪燕啊。呢個咧就係佢啲燉完出嚟嘅鮮奶啦，質感都幾嫩滑下㗎。挖出嚟嗰陣時咧係聞到有奶香味嘅。咁樣一盅仔嘅份量咧唔細唔大咯，就啱一個成年人食咯。個造型其實幾靚下嘅，特別係佢呢度啲餐具啊、杯啦、碗啦、匙羹啦，定係呢個盅啦，佢全部都係有蓮花造型㗎，即係就周圍都圍繞住有蓮香嘅主題嘅咯。試試個味道啊！佢燉奶口感嘅話咧，都幾軟滑幾好下嘅。咁個奶香味好重嘅喎，仲有好明顯嘅椰香味添喎，明顯到係有少少過分嗰種喎。不過應該唔係香精味嚟嘅，因為食完之後都唔覺得有啲咩口感上嘅奇怪或者係頸渴嗰啲嘢㗎。咁比較差嘅咧係佢啲燕窩啊，咁睇上去覺得頂籠係比燕碎啦，咁啊價錢比較平比較合理啊嘛。但我覺得佢哋係連燕碎都應該再低檔少少咯，口感係完全唔彈牙唔爽嘅，即係滴哆嗰種蛋清味都係冇㗎，比啫喱硬少少嘅質感冇咩味嘅嘢咯。雖然話營養成係一樣啫，但係咁細碎嘅話就雜質比較多啊，口感比較差，食落去就冇聞冇味咯，就變成咗味道又冇，儀式感又冇，呢份點心就顯得唔係好值啦。不過呢，佢都真係賣得幾平下嘅，先至賣嗰48蚊嘅咋。呢邊呢就係煎炒煮炸嘅區域啦，咁佢都係有部車仔喺度㗎，好多啲炸嘢喺度㗎，咁啊擺滿咗車仔啦，都好吸引㗎。咁呢邊呢，一盤盤呢啲係飯嚟㗎，應該炒飯呢都喺度做㗎。咁睇得到呢係名廚檔嚟㗎，係有幾位姐姐喺度嘅，要攞咩同佢講，佢幫你揼張，揼完張呢你先可以拎走嘅。香煎蘿蔔糕大點啊，35蚊一份呢，係有3件嘅，3件都係唔同樣嘅，即係唔單止係煎得唔同樣，係本身個樣就已經唔一樣啦，好有個性嘅蘿蔔糕啊！睇睇啊！嗱，兩面都係煎過嘅金黃色嘅蘿蔔糕，有一定嘅厚度啊，不過感覺上咧係凍嘅噃，就咁咯。因為可能有時人多啊，所以佢就會提前準備定啊。咁睇到呢個蘿蔔糕咧係均勻咁樣有好多嘅臘味喺入邊嘅，咁啊試一試個味道啦。咁係配咗2種醬嘅，但係我哋先試原味。食落去起碼暖㗎，外邊咧係好脆嘅，入邊咧有少少鹹嘅調味。有蘿蔔嘅口感嘅，不過唔止少少鹹啦，係有啲鹹，鹹得有啲明顯。試一試點醬咯，起碼一啖落去咧係未食到有佢啲臘味嘅咯。係一份暖粒粒嘅點心嚟嘅，肯定唔會叫做難食嘅。哇，係咪好好味咧？我就真係唔清楚。嗱，呢蘿蔔嘅質感咧係咁樣嘅，睇得出係比較軟、比較碎嘅啦，冇乜明顯嘅纖維感喺度㗎。粉感咧係有啲明顯嘅，咁佢兩邊咧係真係煎到脆嘅啦。食落去咧係有種硬脆嘅口感㗎，咁佢啲臘味咧睇上好似好多咁樣，食落去咧其實真係揾佢唔到咯。嗱，呢個咧係一般係辣醬，點完辣醬之後咪過癮啲咯，即係冇咁單調咯，唔會得個鹹咯，但係都係食唔到佢嘅臘味咯。而且蘿蔔嘅口感咧係偏軟偏腍嘅，食落去咧係叫做用條脷就頂佢就全部碎晒嗰種啦，就係咁嘅程度咯。建議都係要點嗰個醬食咯，唔點嘅話有啲單調啊，口感又比較平凡，味道又比較普通。咁個環境啊同埋個感覺其實都幾過癮㗎。咁唔單止咧可以自己出去揾推車仔攞點心嘅，部推車仔咧有時都會咁樣行街嘅。啊，每部車仔咧都會出嚟行街㗎。佢仲會一路行咧，一路講佢有啲咩貨㗎。又真係幾吸引嘅，幾過癮㗎！睇下先，睇下先。南乳燒腩卷中點30蚊啊！呢個點心咧喺廣州就好少見啦。雖然係新鮮滾熱辣蒸出嚟嘅，但係都唔算好辣手，所以就上手俾大家展示一下啦。嗱，呢個咧就係佢嘅燒腩啦，睇出咧係好分層嘅，下邊咧係墊咗一層芋頭嘅。至於燒腩點解係紅色咧？係因為佢用咗南乳醬啊！真係好耐都冇見過呢種點心啦，下邊有層紙嘅，食嗰時咧就先剝咗佢，之後咧就可以睇到成個樣啦，嗱就係咁樣嘅，係用個包皮咁樣包住咗啊燒腩同埋芋頭㗎，咁啊兩邊都係通窿睇到㗎，好得意啊！咁啊開餐試一試啦，
你得意啊口感，呢個真係好食㗎！你睇到啲燒腩啦，係好多汁㗎，而且咬落去咧係有脆嘅口感㗎。再加上佢調味啊，終於唔係話好鹹啊，或者有味精嗰啲啊，就係食翻本味嘅。呢個點心就要咁少見，我覺得係好值得推薦，好值得過嚟試一試㗎。真係外面失傳咁滯㗎啦，而且成個份量咧係比較大㗎，好有滿足感㗎。一人食一個咧都可以有2-3成飽㗎啦。佢其實揀嘅燒腩咧係比較精選嘅咯，你睇上面係會有一層皮咁樣嘅，咁下邊咧一層脂肪比較脆嘅，之後咧就係瘦肉部分嘅係3間嚟㗎。佢芋頭咧夠晒腍，夠晒軟啊！咁再加上咧個包皮咧亦都係好軟㗎，仲要係有包嘅甜味添㗎，所以成份點心嘅味道咧係好有層次嘅，漸進得好好㗎。行街嘅點心車咧，呢款式好似比我哋直接攞咧仲要多啲㗎，而且咧真係好多人會咁樣嚟攞啲點心嘅，因為睇住咁大車點心好有衝動咯。拉腸咧都會咁樣行街㗎，好中意呢部拉腸車啊！而且咧佢啲拉腸睇上去咧好多蝦，好正啊！好嘅，唔該。哇，辣手㗎！嗱咁樣嘅拉腸車就真係好少見㗎，而且服務態度咧一流啊，好過癮啊！新鮮熱辣嘅蝦腸啊，咁啊配咗好多嘅芫茜嘅。咁睇睇呢個蝦腸啦，好明顯啦，唔係太過厚嘅，見到入邊嘅蝦嘅紅紅地色呢就係蝦啦。喺現場你點嗰陣時咧，即刻淋豉油落去㗎。俾你睇睇，一共咧係有3條咁樣嘅腸㗎，入邊咧除咗大隻蝦之外，仲有韭黃嘅。一條份量咧係咁樣㗎，都幾大㗎。就咁一條咧擺咗3隻蝦㗎啦，即係3條咧就一共有9隻蝦喎。我中意呢點啊！佢呢度啊，打開個壺蓋啊，係真係識幫你加水㗎，真係好老式茶樓嗰種感覺嚟㗎。唔該晒。成個蝦腸調味咧就係好自然嘅本味啊，主要食蝦嘅鮮味啊，同埋有少少米漿米粉嗰個米香味喺度㗎。佢入邊啲韭黃咧係真係有韭黃嘅香味㗎喎，咁佢嘅蝦咧係非常之爽口彈牙㗎，而且咧都幾大隻㗎呢蝦嗱，咁粗咁大一隻嘅，一條腸咧係有3隻㗎。可以睇得出嘅，佢個皮咧係比較厚嘅，不過咧佢做嘅係真正嘅布拉，其實睇得出㗎。呢種表面光滑嘅咧就係布拉腸嚟㗎，會有少少咁樣反光嘅質感㗎。皮咧雖然係有啲啲厚嘅，但係食落嘅口感咧都唔會話太差，而且係有米香味嘅，豉油嘅甜味咧亦都係調得啱啱好嘅，整體味道冇咩大問題。因為我覺得係會比蝦餃嘅調味好好多咯，蝦餃係會比較有少少明顯嘅味精味，而佢咧就冇咁明顯嘅。蝦咧就都係冰鮮蝦，亦都可能因為佢落嘅就係主要係蝦，就冇嗰啲豬肉啊或者其他嘢，所以就個味就會比較鮮。自覺加水㗎，只要拎開壺蓋咧，佢就會主動加水㗎啦。都幫我哋加咗好幾次啦，而且啲點心車車咧每一步都會出嚟行街㗎。咁佢只要一出嚟行街咧，其實會增加咗啲客人咧攞點心嘅概率㗎啦，都算係一個促銷手法嚟㗎，幾好啊！琳琅滿目，成車都係點心啊，有蛋撻啦、布甸啦、包啦，仲有西米啊、煎堆啊。我見佢嗰啲蛋散都幾大條㗎，大大碌嘅蛋散。懷舊糯米雞38蚊啊，份量係真係有啲大嘅，比廣州啲糯米雞大隻咯。咁係就咁一隻過啫。咁我有徒手拆開呢隻糯米雞俾大家睇睇啦。嗱，新鮮滾熱辣嘅，飆緊煙嘅，係真係有啲辣手㗎噃。打開咗佢啲荷葉之後咧，係見到佢嘅糯米雞啦。咁啊睇睇餡料有幾多啦。拆嗰陣時咧係聞到有荷葉嘅香味嘅。至於雞嘅餡料咧，而家嚟揭曉啦。哎呀，都好多雞㗎。咁啊，仲有啲係火腿啦。黃色嗰個咧應該就係鹹蛋黃啦。咁啲糯米咧都幾多下嘅，而且有糯米香味嘅。咁啊粒粒分明，唔會話太過粒啊，或者係太過軟嗰啲嚟㗎。咁依家嚟試一試個味道啦。我係好中意食糯米雞嘅噃，個荷葉係真係有香味咯。啲糯米都幾有糯米香味啊，口感啊唔會太過腍嘅，咁啊黐黐地口應該好過癮㗎。嗰啲雞咧調得幾好，唔會太過鹹，而且冇明顯嘅味精味。咁雞肉咧都仲係即係有嗰種肉感嘅，唔係話太咁霉嗰啲嚟㗎。咁佢仲落咗好多菇啊同埋鹹蛋黃嘅，餡料比較豐富，都係比較抵食嘅一款點心。嗱，料咧係好豐富㗎，幾抵食㗎呢份，夠晒大件啊！呢個咧就係鹹蛋黃啦，咁佢呢啲料咧全部都係冇咩大嘅問題㗎，幾好食㗎。呢個就係雞啦，糯米雞咧就真係有雞嘅，啲雞肉咧都幾滑㗎啦。
屬於蒸嘅點心啊，就比較健康咯，冇唔炸唔油嘅。仲有大大嚿嘅菇啊，大嚿好滑口嘅啲菇。佢啲糯米咧其實都幾靚嘅，睇得出啲質感啦係粒粒分明㗎，有糯米香味㗎，夾埋一齊咧就係一個好正宗嘅糯米雞啊，好傳統。食飽就埋單啦，6款點心2個人嚟食，一共咧係食咗298蚊嘅港紙㗎，換成人民幣就260蚊零3毫4啊！好，同呢隻豬仔講拜拜啦！蓮香樓嘅出品啦都可以啊，唔會太差嘅，而且對於香港物價嚟講咧唔會太貴啊。咁佢有好多點心咧係內地依家好少見嘅啦，甚至係唔再做嘅，所以咧就好推薦內地嘅觀眾過嚟試一試啊！再加上咧嗰啲服務員對內地人咧服務態度都係好好㗎。咁既然食飽咗，咁我哋就出發去開箱酒店啦，Go Go！香港其實係有好多塗鴉嘅喎，感覺上呢度啲人咧好自由啊！廣州已經冇見到塗鴉好多年啦，有嘅只有政府請人翻嚟畫嘅比較統一嘅塗鴉牆咯。呢種咁自由嘅塗鴉真係好少見啊！啱排晒長龍嘅係食咩嘅呢？原來係學校嚟嘅喎，應該係接細路仔放學啊！有好多嘅塗鴉㗎，好正啊！仲有呢，就係啲人好中意將啲貼紙咧周圍咁貼，貼完出嚟咧感覺又幾靚喎，幾好睇喎，好自由啊！香港仲要有好多比命仲要長嘅斜坡同埋樓梯添啊，好過癮啊！今日呢度啲人咧好健康啊，運動量做到足啊！文武廟都好多人喎，香火鼎盛啊！香港啲寺廟咧，我覺得佢嗰種舊嘅感覺咧比較自然啦，唔似得我哋成日都中意整啲新嘅顏色上去啊，硬係好似畫蛇添足咁樣就去翻新一下佢啊，咁樣咧反而更加有歷史感啊，更加自然啊！我哋而家嚟逛呢個摩羅街啦，好得意啊！牆上面有塗鴉，路上面咧擺住一啲算命嘅攤位定係算字嘅攤位啊！不過手字咧幾好睇嘅喎，同我哋嗰邊啲風格唔一樣嘅。仲有好多呢啲嘢可以賣㗎，護身符啊、手串啊、手機繩啊，好特別啊！呢條街幸運袋10蚊雞一個，好多呢啲手串飾物啊，咩都有啲啊！有少少似我哋嗰啲天光墟咁樣嘅，擺好多古董喺出邊咁樣嘅。但係呢度咧就入晒室咯，全部都係鋪頭。有啲鋪頭咧就比較樸素，有啲鋪頭咧係裝得好靚㗎，成間藝術館咁嘅樣㗎。仲有呢啲做木㗎木玲瓏啊，佢喺度修復緊啲舊台喎。咁嗰啲件咧就睇上去真係幾舊下㗎，幾自然㗎。條街咧都幾長下嘅喎，鋪頭好多啊。有好多遊客咧都會過嚟影相啊，或者係買一買呢啲古董翻去玩下㗎。唔單止有啲好舊嘅，仲有呢啲近代少少嘅呢咁嘅宣傳海報啊。咁西洋風格又有，比較中式風格嘅都有㗎。琳琅滿目。哇！呢間好特別喎，係紋身店嚟嘅喎。佢呢紋身貼紙咧貼到成鋪頭都係嘅，好過癮喎。仲有間 coffee shop 啊，好多人啊，坐滿晒都係人啦。好多遊客咧會嚟呢邊㗎。哇！仲有呢睇上好似好古老咁嘅棋盤啊，盤珠嗰啲珠啊，咁仲有啲好舊嘅首飾盒啊，仲有國際象棋添啊，係好似嗰啲兵馬俑咁樣嘅造型嚟㗎，好得意啊！係咪因為佢係好似賣呢啲咁樣嘅古董啊，或者係同神明相關嘅嘢，所以呢度就叫摩羅街啊？好過癮啦！哇！呢間文房四寶仲有好多海報添啊，仲有好多好多嘅鋪頭啊，呢賣佛珠嘅鋪頭啊，咩都有啊，好熱鬧啊！有啲仲好似係回收嘅店添啊。你行嘅呢段咧叫摩羅上街啊，就咁樣一條直不拉嘅街，不過一左一右咧都係要行樓梯嘅。佢哋啲回收雜貨鋪頭咧同我哋唔一樣嘅喎，好得意啊！呢個咧係收購音響同埋啲雜物㗎，擺得好得意，好過癮啊！仲有咧係裝修工程嘅維修水電嘅鋪頭都喺度㗎。雖然係雜貨，但係人哋執得好整齊嘅喎，有種整齊嘅靚喺度㗎。有興趣淘呢啲舊物嘅可以過嚟睇睇啊，幾過癮啊！我覺得好多地方咧黐滿咗貼紙啊，咁樣黐完之後咧就好睇好多啦。仲有隻咪咪喺度添啊，好肥好大隻，仲要乾淨企理，睇嚟係有人照顧緊咪咪啊！嗨，咪咪，你個樣有少少惡啊！不過唔好餵佢，同埋唔好用閃光燈咧，就可以隨便影影佢、拍拍佢噶啦，好得意啊！呢條街摩羅街，有興趣嘅嚟逛一逛啊！真係有好多呢啲鋪頭啊，間間都唔一樣嘅。啊，仲有開鎖嘅工作室添啊，擺咗好多鎖啊、錶啊，咩鎖都有嘅喎，唔係淨得門鎖嘅喎。
佢仲有好多係類似鎖車咁樣掛鎖嚟㗎。嗱，啲鋪頭全部都係有好多塗鴉喺度㗎，好自由啊，感覺好正啊，幾有藝術設計感啊，唔係下下都要塗翻做個白牆啊、黑牆咁樣㗎，俾少少自由嘅感覺，大家都可以生活得開心啲啊，唔使咁壓抑啊嘛。可能夜晚會更加熱鬧㗎，你睇佢而家先至開鋪咋，呢個咧都係賣啲古董㗎，有啲家私啊、裝飾物咁樣嘅。上環街市熟食中心，香港好中意搞呢啲熟食中心喎。我哋依家嚟到咗海味街啊，全部都係賣海味嘅鋪頭啊，好似翻咗一德路一樣啊，索嗰陣場一模一樣㗎，好熟悉啊！呢啲係賣紅心啊嘅檔口啊，擺咗好多心相關嘅嘢啊。呢賣花膠鮑魚嘅，咁都幾多市民咧中意逛呢啲鋪頭㗎喎。雖然就過完咗年，但係其實呢啲滋補品咧，一年四季都食得到㗎，唔使話過年先買翻去嘅，所以有好多貨啊！有啲鋪頭咧仲話打緊9折嘅添啊！因為香港咧係免稅港啊，進口嗰啲咧係會比內地有優勢㗎，有好多呢種高麗參啊、正官莊啊，睇電視咧成日見佢哋賣廣告㗎，啲花膠鋪頭。咁啊標晒價出嚟㗎啦！嗱，一條條嗰啲黃色咧就叫黃花膠啦。咁佢仲有一啲嘅禿參啊、舒婆參啊咁喺度嘅，貨都幾多啊，咩都有啲咯。連批菇都唔一樣㗎喎。我哋嗰啲一箱菇咧，起碼係呢度4個咁大㗎。呢度咧係20K，我哋係中意60-70K 一箱㗎。可能我哋嗰邊運輸成本低一啲啊嘛，所以就中意咁大份量啦。嗱，成條街都係啲賣參茸海味嘅。仲有啲罐裝嘅鮑魚啊嗰啲嘢，咁需要呢啲嘢嘅話都可以過嚟睇睇嘅。不過呢啲菇群咧就唔夠我哋內地嘅平啦。我哋嗰邊出嘅話咧，就嗰邊自然就比較有競爭力啦。呢邊咧主要都係進口，好似呢中谷瑤柱啊，或者係真正嘅美國花旗參啊，可能會有啲議價能力。但係其實都還好。圍落去嘅話都可以嘅，如果佢真係美國嘅話，睇上去似係美國種植嘅咯，就唔係好似美國野生嘅咯。咁得1分錢1分貨啫。咁仲有好多嘅呢啲海味鋪頭㗎，咁有呢啲已經包起晒嘅咧，佢就應該做大批量㗎啦，就唔散賣，所以咧就唔需要展示啦。1年365日，日日都開鋪，日日都有人買㗎。成條街都係賣海味㗎，真係好多鋪頭可以揀啊！睇完落嚟咧，我覺得都係進口嗰啲比較貴少少嘅海產品有競爭力咯。如果係比較平啲嘅煲湯料啊，或者係菇啊、粉啊，都係內地比較有競爭力咯。呢邊都係稍為會貴咗啲啲㗎咯。優勢就係呢度試錯成本係低啲嘅，因為16兩稱啊，佢1兩咧係比我哋內地嗰啲兩咧係少一啲啊。即係如果呢個貨唔好嘅話，你都冇咁大嘅試錯成本咯。而且咧，佢哋標價好中意，有時又標1兩，有時又標1斤嘅喎。咁一唔小心咧，就可能會踩到坑咯，就真係要擘大眼睇清楚先好開口話要定唔要喎。咁除咗參茸海味之外咧，仲有啲藥材嘅，一啲臘味嘅鋪頭真係好多啊！咁啊，間間都好多人幫襯嘅。呢個係賣臘味啊、鹹魚嘅鋪頭啊，行過咧會有少少嗰陣香味喺度㗎，好過癮啊！間鋪咧擺咗好多貨出嚟㗎。哇！啲元貝已經去到1000幾蚊1斤啦。雖然日元咧係跌咗嘅喎，但係中谷元貝咧呢啲係真係漲嘅喎，因為佢冇貨出啦。連我哋國產嘅大連嗰啲元貝啊都係漲㗎，因為就係少貨啊。一個週期嚟㗎，成日都係咁㗎，時漲時跌咁樣㗎，冇得話永遠齋漲或者齋跌嘅。啲貨好齊全㗎，佢都有發菜喎。喂，呢啲發菜一睇就知。就咁咯。其實喺香港度賣發菜 O 唔 OK 㗎？得唔得㗎？其實呢樣嘢咧喺內地度唔算係好合規㗎咯。咁好多係標晒價出嚟㗎喎。其實香港呢啲有冇話規定一定要將個價格標晒出嚟㗎？我見佢哋好中意咁樣動晒價出嚟㗎。咁除咗嗰啲豪華緊檔之外咧，仲會有呢種咁樣嘅攤位嘅，即係個鋪頭仔好細，夜晚咧收晒啲貨入去，一關門咧變成間屋仔好大大市嘅鋪頭嚟㗎。哇！真係好多嘅呢啲海味鋪頭啊！
都睇得出佢一間鋪頭咧注資成本唔低嘅，因為佢哋啲鋪頭比我哋大好多㗎，而且佢哋啲貨品展示咧中意咁樣攞個罌仔嚟展示嘅喎，入邊係塞滿晒貨嘅喎。我哋咧係中意攞個比較扁平嘅盒或者袋嚟展示嘅，咁其實就唔使用咁多貨咧，就已經裝出咗嗰個格調出嚟㗎啦。而呢度咧真係真金白擺咗咁多貨出嚟㗎，好犀利啊！怪唔知話喺香港度賣海味嘅全部都係富豪啊！吸引咗好多客人嚟買嘢㗎，啲貨夠多夠全㗎嘛，確實好有吸引力啊！最得意咧係呢鋪仔啊，你睇下佢門口啊係畫晒呢啲塗鴉嘅，好得意，好可愛啊！喺西營盤地站呢度咧係佈置咗有好多好似灰塑咁樣嘅浮雕嘅裝飾喺度㗎，描繪咗好多關於香港嘅唔同嘅景色啊！有好多鋪頭㗎，賣茶葉㗎啦，賣海味㗎啦，連夾拐都有，好得意嘅。咁仲有呢就係街景啦，啲上落樓梯，仲有一啲係連吉啦、叮叮車啦，好得意㗎。啲人物個表情咧係比較生動嘅，好嫌棄嘅表情咧都好生動㗎，幾得意啊！賣菜賣水果嘅。我哋今晚要住嘅酒店咧係呢間啊，香港華大誠品酒店啊，05年就開業嘅酒店。呢個就係大堂啦，都幾多人入住嘅喎。咁一晚房費最低咧係460蚊嘅，有23到27個房㗎啦。佢隔離咧就係大龍嘅麗宮啊，食神嗰間啊。呢個咧就係前台啦。咁我哋去攞房咯。嚟開箱下今晚住嘅房啦。我哋訂嘅咧係高級房啊。一入門口咧，左邊係佢嘅沖涼房啊，空間係比較大嘅，咁係冇配啲一次性用品嘅，就得個口盅啊同埋毛巾嘅咋。沖涼嘅位置咧係呢個，係比較大嘅一個浴室嚟㗎。普通嘅馬桶。入門口嘅右手邊咧係呢個類似嗰啲展示櫃咁樣㗎，風筒咧就擺咗喺度㗎啦。咁啊，仲有佢嘅熱水壺啊，有茶包同埋咖啡包㗎啦。而下邊咧係配咗個冰箱㗎。雖然裝修啊風格啊都好舊，但係都算乾淨企理啊，行咗入嚟都幾安靜下㗎。呢個咧就瞓覺嘅地方啦，睇得出佢真係好舊啊，因為嗰啲燈仔咧全部係發黃㗎啦。咁睇睇我哋呢個窗外嘅景色啊，哇，好宏偉嘅山景啊！呢個山咧唔係指嗰啲自然大山，係呢個柳山嘅景啊，哇，真係非常之宏偉啊，好有震撼力啊，好犀利啊！我哋呢間房咧係27樓嘅，睇出去嘅風景咧就咁樣㗎啦。咁呢度咧係有一張好大嘅書台嘅，仲有塊鏡添啊！呢個咧電視機尺寸咧就咁咯。咁所有插頭咧都係呢種英式插頭嚟㗎，咁配咗一個轉接頭㗎。電源咧就唔間斷嘅，就咁咯。開箱完畢，呢間房咧就咁㗎啦。床頭咧就淨係得部電話㗎咋，同埋眼燈，咩都冇啦。咁呢個大床咧係兩張床拼埋一齊㗎喎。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記得關注頻道啊，點個 like 啊，分享俾身邊朋友仔，仲有打開小鈴鐺啊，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咁我哋下期見啦，拜拜。